大家好，歡迎收睇今節嘅馬刺隨記。今節繼續同大家一齊去追擊不自量力，但係趾高氣揚嘅河馬。咁啊，睇一睇佢尋晚喺直播上邊又喺度點樣亂噏24喎。嗱，咁河馬喺尋晚做咗一節衛視個半鐘頭嘅直播，咁內容呢就講到關於香蕉哥啦，咁仲有佢嗰一本嘅生意經嘅。嗱，河馬始終呢就相信個所謂嘅香蕉哥啦，就係佢嘅忠實粉絲嚟㗎。雖然呢喺直播入邊佢有所動搖啦，咁但係佢都講到啦，就話自己呢係深信呢一個香蕉哥係的確佢嘅忠粉啦，住喺屯門嗰度嘅，係佢嘅忠實粉絲咁話。嗱，咁但係呢，河馬佢有啲嘢計錯咗數㗎啦。咁轉頭再同大家去講講佢啲破綻佢點樣計錯數。嗱，咁另外河馬計錯數又點指佢嘅粉絲數目啊？嗱，咁講起河馬佢諗住租鋪嗰一方面啦，咁佢喺直播度就宣稱自己好有眼光嘅，已經揾咗全香港最平嘅一間鋪頭啦。嗱，咁講緊呢5000蚊嘅一間鋪頭啦，咁河馬就喺度嫌三嫌四又話對方收得貴啦應該間鋪頭呢，佢又講話值4000喎。哇，河馬你定㗎唔通？咁另外呢，佢亦都將呢間鋪頭啦，或者香港嘅一啲店鋪啦，同佢嗰啲咁嘅所謂三線城市可能都不如嘅陽江啦，咁做一個比較喎。咁就話到喺陽江，哇！如果我攞住5000蚊嘅話，可以租到好似香港呢租成30萬嗰啲咁大 size 嘅鋪頭啊。咁然之後仲講到話內地生意呢易做過香港得多喎。哇！即係河馬你既然咁中意內地，講到內地咁好嘅話，咁你不如翻你阿媽嗰邊即係陽江嗰度啦。咁再從頭嚟過啦，係嘛，做生意啦。咁只不過河馬你就冇呢個條件啊嘛。嗱，河馬一直講啦，就話佢自己諗住租間店鋪呢，就租半年嘅。咁呢個係佢嘅一個限期，我認為事關嚟緊啦，喺1年之後嘅今日啦。咁相信河馬覺得案件呢，唔係審完都好呢，都審到一大半㗎啦。咁相信河馬再過多一陣子之後呢，咁亦都係要坐監啦。咁所以可能佢就諗住透過呢一個半年時間嘅一個即係操作啦，搞一場嘅大龍鳳出嚟。嗱，生意呢，我就覺得肯定唔係㗎啦，市意就有河馬份嚇。嗱，咁講到市方面呢，河馬尋晚都有提及到相關嘅一啲用詞嘅。咁同大家講講係關於佢打私益嘅無端白事勾扯到嗰啲咁嘅方面，話打私益就好似嗰啲咩屙布布咁樣啦，係嘛？即係忍唔到㗎嘛。喂，但係河馬你肉酸就肉酸，核突就核突啦。咁你做直播嗰陣時係好離譜㗎喎。嗱，除咗打私益之外啦，仲有先前咧食到嚼嚼聲啦，咁另外一邊廂咧仲有好多林林總總嘅行為啦，咁包括咗咧就喺度拗格拉底等等嗰啲，喂，係咪真係忍唔到啊？一話咧你就哇真係好隨性嘅。嗱，隨性已經係即係幫佢好似有少少保留咁樣噶啦，咁我只能夠講河馬你真係哇好污糟邋遢咯，係嘛？唔識得咧點樣真係做一個所謂嘅網紅咯，個形象簡直就係崩壞咯。嗱，咁另外仲有林林總總嘅一啲即係事情啦，咁今次都會同大家精簡撮要翻，仲會抽出一啲片段啦，同大家去重溫翻嘅。咁再者馬前我都準備咗一啲資料關於譬如租鋪方面啦，我就咁揾一揾咧，都揾到間鋪頭係平過河馬嘅，咁轉頭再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嗱，咁希望各位朋友入到嚟先做好3部曲，包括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呢段影片出去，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欄鐘仔入邊選下全部。咁下一節馬池上載新影片或者做直播嘅時間，希望各位朋友都唔會錯過咗啦。嗱，好啦，咁各位朋友。咁同大家咧以一個稍為順序啲嘅方式啦，咁同大家去跟進下關於河馬尋晚直播入邊嘅內容咁樣嘅。咁當然入邊咧，我亦都會加插咗啲資料啦。比方說講到佢租鋪個部分咧，咁都會同大家睇翻。咦，其實喺呢個新界西北元朗嗰邊咧，有一個又一新城嘅，並不是九龍塘嗰一個。咁我發現啲鋪租咧，相對嚟講就真係廉宜咁樣嘅。咁當然河馬咁蠢咧，佢就係識得天水圍嘅啫嘛。
啦，可能同阿咸伯去過係嘛，去追討佢個女啊嘛，咁啊就話攞咗個450萬。喂，另外仲有啲好笑嘢㗎，咁轉頭會同大家去講翻啦。咁點解會同大家又重溫一下即係畫面上邊呢一幕呢？咁啊，事關河馬講嗰啲咁嘅説話呢，喺尋晚嘅直播入邊又再講咗相類似㗎啦，即係用詞用得好啲啊咁樣啊，咁啊同大家轉頭都會重溫咁樣嘅。咁啊，尋晚河馬佢做直播啦，咁就唔係一如既往嗰一隻呢，即係所謂9點鐘嘅直播啦。咁河馬呢出嚟嗰陣時又宣稱佢話：我要令到啲黑網台手足無措嚇，S 佢哋一個措手不及咁樣嘅。咁所以佢又宣稱咧就話：我以後咧就會不定時做直播嘅。咁啊，但係河馬之後都好講啊，就話：想日頭做啊，不過太陽曬啊，夜晚做咧我又睇唔到部手機喎。咁河馬你不如唔好做咯，係咪先？你又要威又要戴頭盔咁樣，係咪先？咁但係河馬就宣稱啦，如果佢租到間鋪頭嘅話，佢就會全日都做直播。甚至乎咧就做埋抖音嘅。哇，河馬你搞香港嘅朋友唔夠啊，仲要搞埋內地嘅網民係嘛？搞抖音咁樣嘅。即係河馬，如果你諗住租咗間鋪頭之後不斷咁去做直播嘅話，咁我諗到個情況都係不斷嘅24小時添嘅，就係 CCTV 咯。即係河馬，你當你啲觀眾係保安員啊？我知道你有個所謂嘅忠粉又保安嘅，咁我唔知係咪全程坐喺個屏幕前邊啦，仲有攞部手機，成日噏嚟噏去噏嗰幾句嗰啲啊，係嘛？即係個所謂咩正義蠢者嗰個鈍者嗰一個啦，係嘛？都係保安。咁即係你當啲觀眾係保安員啊，幫你睇鋪啊？你全程啊嘛，河馬話就開咗個直播等你啲黑網台冇得轉播。咁但係我哋呢，尤其是馬前我咁樣，咁我依家甚少同大家可以話都近幾個月啦，都冇做過直播咁樣啦。咁對我嚟講係冇影響可言。我呢就會同大家去精簡撮要噶嘛，去無全清噶嘛，係嘛？咁啊全清啊，即係清清係嘛？咁啊同大家再去即係分析翻噶嘛。咁所以對我嚟講冇影響嘅。咁另外一邊廂呢，有台都講咗啦。咁你做直播嘅話，咪即係睇下點樣做咯。你做完之後都可以即係所謂去做翻個轉播，而並不是咧直接嘅一個直播噶嘛。咁簡單嚟講，咪即係將你入邊嗰啲重點抽出嚟，再同大家所謂公諸同好咯，睇下呢啲醜相啊衰相咁樣咯。咁所以河馬你點搞到咧都冇辦法可以即係阻擋到啊你口裏邊講到啲咩黑粉黑網台嘅追擊咁樣嘅。咁啊河馬咧就頭先講咗啦，即係關於佢好肉酸好核突啦。咁啊喺呢個屏幕前邊頻頻咧都喺度㗎嘛。係嘛？咁啊，依家有個笑話啦，就講到河馬係咪有咗新紀啊？呢個即係如果真係有咗新紀嘅話，都唔係鹹白㗎啦，係咪先啊？唔知你係咪同揸的士嘅，一話咧瞓喺度直播嘅嚇，啱啱去完日本嗰啲啦嚇，有一手，然之後有個 BB 啦。咁但係河馬呢個年紀應該即係停經㗎啦，即係説白了係咪先？即係佢講到話自己80後，咁大家信唔信？反正我自己又覺得即係冇乜可能啊，係嘛？我真係唔信咁樣嘅，應該就係攞身份證嗰陣時咧又報晒咗數咁樣啦。咁河馬佢一啲都唔注重形象啦。咁有留言就同阿河馬講，佢話：河馬你係網紅嚟㗎嘛，你應該保持翻個淑女嘅形象咁樣。咁但係河馬呢，就唔會聽人講㗎啦，不嬲都係咁㗎啦，係嘛？剛愎自用啊，所謂係嘛？堅持己見咁樣啦。咁佢就講到話自己係人之常情嚟㗎，氣咁啊！大家聽一聽佢講什麼少少嘅啫。係嘛？食咗又要屙啦，係咪？肚餓又要食啦，急咗又要屙啦。嗱。佢講呢幾句説話，大家聽完之後唔知會覺得好笑，我覺得好鬼搞笑。即係佢依家喺度描述緊個氣係好普遍、好正常嘅事情啦。咁但係佢講到咩食咗又要屙，屙咗又要食，一肚餓就要食咁樣啦。咁呢啲咁嘅形容呢，我覺得都係佢講緊自己嘅，係咪有一個回力標啊嗱？即係食完又瞓，瞓完又食嗰啲呢，好食懶飛嗰一隻啦。簡單嚟講，咁河馬咪就係呢一挺咯。喂，大佬，你嗰啲所謂嘅忠粉係嘛？粉絲係嘛？俾建議你啫，叫你喂你氣嘅，你都唔係次次直播都氣㗎。嗱，我都理解嘅，咁我都會有氣嘅一刻㗎嘛。即係大家都係人類係咪先？咁但係即係河馬你係集集都係咁樣嘅喎，係嘛？即係咁好核突好肉酸㗎嘛。情況就好似先前你
喺度即係做直播嘅時間不斷食嘢，食到啫啫聲，仲要伸隻手指入去撩牙嗰一挺嘢咧，係嘛？呢啲其實係可以控制到噶嘛，係嘛？你話我一次半次嘅，我哋都唔會講啦。但係次次都係咁嘅，咁河馬你就係、喂係咪專登㗎啦？一話你基本上咧冇家教啊，係嘛？嗱好啦，咁啊另外河馬就講起即係不定時直播嗰度啦，就講啲黑網台點樣呃觀眾啦。咁就話啲黑網台咧就揾啲黑心錢咁樣嘅嚇。咁但係一個問題就在於，喂河馬你又係回力標啊，似乎你嗰啲就先至係黑心錢啊。即係正如早日同大家講到，河馬佢諗住搞盤生意出嚟啦，咁佢又搞活動啊嘛。咁個活動咧就係買海味送時裝啊嘛。係咪先？喂，大佬啊！你所謂嘅送時裝呢，原來就係送你嗰啲咩唔啱着啊、唔中意啊、啲色唔啱啊嗰啲嘅時裝。咁呢啲又係欺騙人，呢啲唔係叫黑心錢係乜嘢呢？咁樣咁同埋呢啲海味，你又講到話咩利他主義啊？俾多啲優惠俾顧客啊，老闆唔好賺到盡啊。咁但係先前河馬講過啦。佢去賣嗰啲什麼鱈魚膠啊？冇記錯好似話3斤又話5斤就幾千蚊咁樣啦。咁但係我哋上淘寶啊，你喺邊度攞貨啊？我相信都係嗰啲渠道㗎啦，係咪先？咁大佬啊，我直接上去網上邊買完之後直送到屋企都唔使你咁貴喎，你係賣貴幾倍咁樣嘅喎。咁呢啲唔係叫黑心錢是什麼呢？係咪先？所以我覺得佢字字句句其實都係講緊自己啊，講即係做緊啲。即係所謂佢嘅直播入邊咧，嗰啲內容啊，都係所謂嘅回力標咁樣嘅。嗱好啦，今日河馬亦都講到啦，即係關於佢嘅中粉方面嘅事情啦。咁啊喺呢一部分呢，我啊想同大家先去講個呢一個先。咁啊就河馬佢喺上東張嗰陣時講句一句名言啦嚇。呢個報道啊即係01嘅，好耐之前㗎啦。我哋講起河馬佢當其時就聽到阿簡伯講嗰450萬就係俾個女去咩承繼啊嚇。咁啊就話到嗰450萬係咁嘅用途啦。咁河馬即刻截住，咁就話到喂，你用詞用得好啲好冇嚇，係俾佢保管啫，唔係俾佢承繼咁樣噶嘛。嗱咁啊，尋晚河馬咧佢又有一番説話啦，咁又係用詞用得好冇嘅，咁我同大家聽一聽。我請你用嗰啲字眼正確啲，唔係拎，係人哋請我食，聽唔聽得明啊？唔該。係咪有啲好似嗰啲叫咩感覺啊？哇，好似有啲回憶嘅感覺啊！就諗翻起當其時河馬上東張嗰陣時講過番説話咁樣啊，係嘛？似曾相識嘅感覺啊，所謂嗱咁啊，實際上所謂江山易改，本性難移啦。咁河馬咪就係呢一挺咯，又用翻相類似嘅一啲描述啦。咁佢講起咧就係香蕉哥啊，咁佢認為咧香蕉哥就係佢100%嘅忠粉咁樣啦，講到非常之即係相信嘅。咁佢嗱早日嗰一節嘅直播入邊，佢有提及到，佢就話喂請翻阿香蕉哥食飯啊，話佢即係好好嘅一個忠粉嚟㗎，係話請佢日朝又成啦。咁但係河馬尋晚嗰次直播咧，又講到即係相關嘅事情㗎喎。咁佢就話到阿香蕉哥咧，相信佢就係忠粉嚟嘅。咁然之後就話到，喂，其實忠粉請阿河馬啦佢話好多嘅嘢㗎啦，包括咗咧請我食提子啦，係嘛，提防騙子係嘛河馬。咁另外請我食蛋撻啦，佢話我都冇收。喂，河馬你又係擘大案講大話㗎喎，你真係冇收過係嘛？就係早排我哋講緊早排嗰陣時啊，咁已經係講緊阿河馬佢收利是啦，係嘛？咁利是嗰方面又唔係嘢嚟㗎，咁好似阿忌廉姐唔使講啦，忌廉賓方面係嘛？咁河馬你就係收咗人㗎啦，又食咗㗎啦，係咪先？基本上你不斷都有收人嘢嘅時間，你河馬居然就話到，喂就唔會收啲粉絲嘢，個情況咪好似阿河馬你先前講咯，唔會輕易約人出嚟食飯咁樣咯。咁但係你居然就可以喺早日嘅直播入邊。大模斯樣咁樣啦，就公開自己嘅電話，就叫對方啊，就揾你去食飯咁樣嘅。哇，咁離譜都得嘅。嗱，咁啊，再聽多少少。我嘅忠粉點會咁樣為難我啊？係咪啊？講真，唔係食飯，我仲可以慳翻啲錢，係咪啊？哎呀，
哎呦，河馬佢咧，即係講起話如果嗰個係即係留言咁講啦，就話如果嗰個唔係中粉嘅話，咁你請佢食飯，喂唔啱數喎，或者即係講起話，喂唔應該請佢食飯喎。咁啊河馬就講到話，咁仲好啦，我唔使請佢食飯啦，請佢食飯仲要俾錢嗰一隻啦嚇。咁啊，然之後河馬其實喺直播入邊亦都有講到嘅，咁就話到對方要我還嗰啲香蕉啊嗱。咁咧，佢當場食20斤嘅香蕉咯。嗱，河馬絕對有睇到一啲所謂嘅黑網台啊，或者啲黑群組嘅留言咁樣嘅。嗱，唔知有冇混入到去，即係譬如關注組嗰度啦。咁或者一啲即係譬如 TG 嘅，我相信佢都未必有咁嘅功架嘅。即係嗰啲嘅群組入邊啦，即係去潛伏喺度，然之後就睇翻啲留言。咁但係可能佢啲金主啊或者團伙啊會幫佢睇完之後話翻俾佢知都未定啦。咁咧，阿河馬就講到即係咩根同埋根啊，即係斤兩嘅根或者樹根嘅根啦。即係河馬識得去用呢個字眼嘅嗱，大家須知道河馬係文盲嚟㗎嘛，係咪先嚇？可以話都係一個即係文盲嚟㗎啦。咁佢居然就識得去分辨呢樣嘢嗱，佢自己把口講出嚟，亦都咬字唔清唔楚㗎嘛。咁居然咁樣講嘅話，咁説實話我就肯定佢有睇到黑網台嘅即係一啲報導啦、分享咁樣啦。爭在我唔知佢有冇睇我啫。有台啊，花生哥嗰度肯定有睇㗎啦。咁啊，河馬就話到要對方當場食20斤香蕉，佢先至肯俾20斤香蕉俾嗰位即係追討者咁樣啦。假嘅粉絲係嘛？佢嘅眼中。係啦，咁但係喂，即係河馬，你先前話到阿忌廉姐咁樣係勒索嘅，邊鬼個夠膽再嚟揾你啊？縱使你話食20斤香蕉都好啦，係嘛？食到你河馬又會唔會俾呢？呢樣嘢我相信就唔會咯，係咪先？嗱，咁啊，另外河馬咧亦都講起話即係租鋪方面嘅事情啦，咁啊同大家亦都聽一聽，然之後就去睇一睇係咪真係咁嘅一回事。所以喺大陸好啊，大陸好揾食過香港嘅真係。大陸賣啲海味仲貴過香港啦，同埋啲食肆食嘢都仲貴過香港。依家係啊，升咗好多價真係，大陸啲嘢貴咗好多。係啦，各位朋友聽完阿河馬咁講之後，你會唔會有一種咧感覺就係話，哇，即係擘大眼講大話啊！嗱，咁河馬佢咧就宣稱啊，內地咧做生意啊，即係哇揾錢啊，即係好過香港咁樣啦。咁如果係咁的話，咁河馬你點解要嚟香港喺度飯食呢？係咪先？呢樣嗰樣又釣金龜咁樣呢？係嘛？即係呢啲咁嘅事情係反映咗你根本就口不對心咯。你講到內地咁好，你就一路都留喺內地啦，點會嚟到香港啫？咁嗱，河馬講咗好多説話嘅喺呢番説話之前啦。咁佢又講到話自己租鋪咧就5000蚊係好抵㗎啦，全港最平租㗎啦。咁但係馬前我就孤陋寡聞啦，但係我尚算咧即係識得上網去揾一啲即係租盤咁樣啦。咁我發現到就咁打一打喺某嘅2字打頭嘅一個網頁上邊啦，咁我揾到喂元朗嗰邊有一新城嗰邊個商場啦。咁啊，以前咧成日都喺嗰邊，因為有幾間糖水鋪噶嘛，咁啊睇住呢間嘢開咁樣嘅，我仲記得有一新城。不過你問我喂呢個位其實都唔差嘅，即係週末嘅時間啦嚇，週末啊週日嗰啲時間咧係泊滿晒車路邊嘅。我記得當年嘅時間仲特登泊架車，即係去食糖水嘅，水泄不通嘅。咁呢度呢個咁嘅商場咧，哇！我見到間鋪頭非常之平喎，2000蚊租啫喎。咁河馬喂，你係咪真係揾過資料㗎？你唔好喺度班門弄斧先啦，大佬啊！即係河馬居然呢，就講到自己好醒目、好 sharp 醒咁樣嘅，話自己呢揾到全香港最平嘅一間鋪頭啊，就係5000蚊嘅嗰一間啦。即係大家早就知道啦嚇，新北江商場嗰度咁啊細細間咁一條嘢嘅商場商鋪咁樣啦。嗱咁啊，然之後河馬仲要講喎，哇嗰間鋪點值5000啦、4000啦。嗱，河馬唔係你定嘅，業主定嘅，租唔租你另外一回事。好多嘅業主點解佢唔肯將個租金大幅降低？河馬梗係唔知啦，河馬就話：佢哋嗰啲咩業主寧願丟空啊，都唔租俾我啊！半年期佢都唔肯租咁樣啊。嗱，即係未知啦，佢又話。咁但係我想講咧，如果佢將個租金咧調低咗，好多好多影響㗎。嗱，比方說其中一樣啦，就係個租值會低咗咧，個股價又會低咗，好多嘢會牽連甚廣啊。所以有啲即係業主咧，寧願將間鋪吉咗佢都好咧，都維持翻個價值喺度啊，係嘛？但係河馬呢啲一定唔識，我講完之後佢都唔會識㗎。
係咪先？咁但係河馬就覺得喂，對方寧願吉咗，佢都唔租俾佢呢，就係錯咯，就係原罪咁樣咯。咁河馬你東家唔租就租西家咯，咁係咪先？大把地方噶，你就係識得一係荃灣，一係天水圍。係嘛？你唔識得行遠少少嘅，都係新界西都係咁嘅一個地方啦。其實其他即係區域咧，即係包括咗我今日睇到啊，講緊九龍方面啦。譬如紅磡廣場嗰度，哇！原來依家都話水靜河飛嘅，即係香港嘅經濟差到咁樣。南位河馬先前仲講話，香港有得做啊，餐飲業有得做啊咁樣。哇！即係見到本身開嗰啲餐廳又執笠咁樣，然之後啲鋪頭又執笠咁樣。咁河馬中意搞生意，咁冇人阻佢嘅，你搞得掂咪搞咯，係咪先？咁但係你就唔好講到自己好似好叻啊、好聰明啊、叻過其他嘅商人啊，係嘛？人哋起碼呢間鋪頭開到，然之後維持到啊。但係河馬我相信佢咧開到呢，亦都係維持唔到噶啦。咁你咪留喺翻嗰間鋪頭入邊，喺度一路開住直播當 CCTV 咁用咯，係咪先？咁你中意自己燒錢冇計㗎，或者有啲傻粉係要課金俾你，覺得你會請律師，然之後你攞咗嚟用喺開鋪呢度，咁冇計㗎，我哋阻唔到，係嘛？講就講咁耐啦，聲都閂埋啦，係咪先？咁冇辦法啦。咁但係河馬你就唔好講到自己好叻先得㗎。咁你仲要講到話，即係內地嘅生意係易做過香港之餘，咁仲要用陽江嚟對比香港，你話係咪笑大人嘴巴？係嘛？香港同其他嘅一啲地區啊，或者國家去比較呢，即係去到嗰啲級別呢，一係就譬如倫敦啊、紐約啊，係嘛？新加坡啊咁樣，喂，金融中心啊，大佬香港。咁你竟然將陽江嗰一個租金，你就話喂，價廉物美啊，租到好大啊，租到好似香港3萬，一話幾多萬？30萬係嘛？嗰啲咁嘅一個月嘅一啲鋪頭啊，哇，非常之平嘅。咁仲要講到內地咧，機遇處處咁樣嘅。咁如果係咁，你咪翻去咯。咁當然啦，即係河馬你都係要找完數先翻去啦，因為你依家被法庭係沒收咗旅遊證件啊嘛。個問題在於就係，咁你依家生存喺呢度。咁你亦都攞緊好多嘅福利，咁你就唔好踩低自己依家喺嘅地方啦，即係我哋香港咁樣啦，係咪先？又話點樣貴法，又話點樣成，咁你唔好搞咁多嘢咪得咯，係咪先？你一路攞緊福利，你又要喺度講，又要喺度唱衰香港，又話香港好難做啊，又話成，大家都係知難做，咁但係問題上，咁你難做都好，我哋作為香港人，喂，所謂獅子山下精神都會堅持落去。但係河馬你就話內地有幾好啊？又成嘅話，咁冇計嘅喎，冇辦法嘅喎，咁你翻唔到去係咪先？咁你等復完營之後再翻去你阿媽嗰邊，即係陽江嗰邊，唔知你係生我出嚟啊，抑或再繼續去做你盤生意咁樣咯。咁我睇翻時間呢，今次都比較長少少啦，所以我就如果有一啲即係重點嘅話，再同大家另外一節講啦。咁今次就講住咁多先。咁各位朋友有啲咩嘅睇法、諗法，歡迎喺留言板度講啦。等馬上用翻心心或者文字回應翻大家。咁另外希望大家做好3部曲去繼續支持馬前我，包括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呢段影片出去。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欄鐘仔，邊上全部。希望下一節再有各位朋友嚟收聽馬前嘅節目。多謝晒大家嘅時間，祝願各位朋友身體健康、生活愉快。我哋下一節再見，再會。